好啦，上集就講咗啦，如果真係有好多眼淚痕，洗車洗唔甩點樣處理咧？我哋可以 close up 睇下先。咁咧就會好多呢啲黑色嘅眼淚痕跡啦，一笪笪啦，咁啊真係好耐冇洗車嘅個幾月嘅。咁咧我哋嘅解決方案係點咧？如果你係令面嘅 PPF 咧，當呢啲跡咧洗唔甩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用一啲幼蠟啊嚇，記住係幼蠟，即係冇任何研磨粒子成分嘅。咁咧可以咁樣啦，好輕微咁樣咧就捽翻乾淨佢嘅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啦，如果當你全車都係咁嘅情況咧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就麻煩各位車主要做翻一個深層次嘅打蠟，同埋再做翻一次嗰個 PPF 嘅 coating。所以咧唔洗車嘅話咧，嗰個影響係好大嘅。咁啊，呢度可能冇咁明顯啦，唔緊要嘅，我哋試下呢度，係呢個位咁樣啦。即係我自己車可以咁樣示範啦。嗱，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咧，係可以黃到嘅，唔係本身係咁靚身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咁樣睇完呢一個位置咧，就會冇一啲眼淚痕，但呢度都會有嘅，咁就唯有再捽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有呢個時間就唔介意，你可以咁樣做嘅。咁如果唔係咧，都係乖乖地洗車，係啦，咁啊最好嘅，咁樣咯，靚啲咯。有冇分別啊？有。OK， 好，咁跟住然後咧，譬如可能呢個位又係呢啲位，記得啊，用幼蠟啊嚇。試過有個客自己傻豬豬咧，用咗粗蠟咧。跟住搞到架車一拖花到尾，係啦，因為佢上網睇咗唔小心一啲其他嘅影片啦，係啦，呢條花我都唔知點嚟嘅，唔緊要嘅，係啦，咁啊用力少少啦，幼蠟就好少會花嘅，其實，咁咧就會變翻咁雪白啊，唔係咁熒光黃噶啦，咁樣，係啦，得唔得？耶！